因為黃色太撚勁啫，講真。而家綠色又保輕，藍色又保輕，黃色又保輕，紅色都保埋輕啦。綠色係點樣保輕？輕，綠色係點樣保輕啊？我是冇事咯。屌你老鼠，成日都我是冇事，鬼咁多嘢俾你扭咩？我是冇事。同埋綠色可以將嗰啲資源重用啊嘛，或者蝕價嗰啲。咩有咩？調整好未？咁飛 OK，試試啊。驚兵係咪已經確定？又係靠6蚊攞係咪？蚊來必落㗎啦，而家就。蚊攞好唔穩定啊！我都要賣撚咗咩佢啊？我都要轉下個族啊！成日都斷啲嘢。我食嘅嘢先係仆街，你睇冇咗藥咁樣，唉，爭啲又炒車，你又含啦，師兄成日幫我含得唔得？爭啲啊！師兄，你有冇再食你嗰個專注靈藥㗎？加工佢唔係食啊！遠程嗰只咩？我唔知啊，佢好似係食專注靈藥個佢有遠程你食遠程啊？屌你頭今日叫你整個樹精蛋，你又唔整？哇！我見到人哋賣臘味二話9嚿水，傻閪先買。嗰個16啊，嗰個婚紗臘味啊，二話900啊。哇屌！我之前見1000蚊，啊唔係900幾蚊有4張。我唔明點解而家係咁收啊，大佬500蚊啲人收喎，做咩事啊？又炒啊呢張？冇用喎，張係靚嘅啫，好速攻喎拉出嚟，但係而家冇黑色啱用啫，只不過係嚇！你出到紅黑嘅草帽族就勁㗎啦。仲紅黑，傻咗啊你！紅黑草帽呢個組合好撚勁喎，可以拉索龍。哇！喂，索隆本身我開，索隆本身速攻咯，但係本身速攻嗰只係速攻 captain 啫嘛。喂，咁如果你咁講，不如6黑啦，大佬，我9刀流出嚟，唔得，我拉唔到，拉七啊出嚟啊，拉唔到出發。我哋諗過各個先。過架啦，有冇？我打嗰粒 ，OK， 哇！打嗰粒，搞到我都瞓得咗。哇！胡子都好慘咯，攞唔撚養廢咗個人之後都，係咯，覺得爆唔爆咁？我斬到喎。衝刺啊！零黐線，黐線！我要回報喎，大佬。OK， 8粒，唔錯。先鼓舞下下啦。OK， 要有啲戰績出嚟先叫做進步。哇！好奶味，哇！爆！我應該一下子爆晒嘅先，做啲咩嚟？我都打爆2粒。哇！你有啲料到啊！你要講我先，咁先有推進喎咁，唔使咁怕醜喎。係8粒，咁低調喎。喂，8粒。個氣勢啊嘛，哇！唔得，你又太高吧？哇！咁撚遠？你玩槍就唔好行咁近啦，玩血先啦，好。清楚大家知道自己定位先咯。哇！咁你都幾勁先，你又唔敢睇少。
外斜啫，唔使咁認真。8粒，説話係感覺，哇！有時叫你即波含咩？如果係咁，係咪？認真啲咯。OK， 到我照豬。OK，嚟，等埋位，等食飯。5000食，走5000食，走捉咗啦！望咗，你生龍出嚟嘅喂，搞錯生快啲嘅先。哦，見到8粒 ，OK， 有料到一聲，你啲槍法都越嚟越準喎。每一場嘅你都有進步緊啊！每一次嘅失敗唔係徒勞無功啊！呢度先有粒喎，打底呢度有粒喎有，打底喎。黑胡仔呢度8粒，呢個我嘅，一打2粒。好嘅，好拉，2400，打多隊嘢得唔得？2400，OK， 打唔贏。OK， 打一萬槍。我操！睇住，冇打喎，黑胡子啊！你回血啦，快翻出起樓上。快翻出起樓上嚟，好嚟。shit！ 等我殺，嗰度咗粒，嗰邊你冇打，慳住先，子彈。等先，冷靜，爆啦，應該話爆啦嘛？你死咗？打，你連環巴掌先，你哋唔好咁貪心啊！喂。我 feel 到佢都唔係咁想嚇，你做咩唔打？升，做咩？你認輸喎，而家係。唔係，依家係財招先啊！講真，打到最後一刻啦，又我同你。OK 啊 ，OK， 真係。幫你射呢種。而家識得喺個手嘅陰啲咁穿出去。我跑步，我跑步。係啊，而家得一個人，你又要負責咁樣啊，專門知唔知？真係啊，講真，呢啲真係非你莫屬。你魔術，我開8粒。也許會笑得哭。OK， 好打啦，揸粒啫。哇，抄你媽嘅，打粒啫。喂，大佬喺上邊啊，點打啊？咪玩咯，Are you pay 夠面 ？OK， 爆咗。2000食。呢個係飛咗魔術爆咗粒。哇！等先，嗰個視覺而家好差。追頂住先。揾隻水先，大佬。攞隻豬出嚟。得。respect 啊，同埋 feel 到你啊 ，feel 到你輸出幫手啊喺度。先下邊嗰粒交俾我。得。野豬。冇望咗。哇！做咩飛翻出嚟？得，我嚟！哇！
OK OK，你走先，你走先，你走先，望住我，你走先。打住先，我爆啦！好。爆！師兄啊！預備爆！得，冇急，冇心急，我 OK，I'm ready，I'm OK，I'm OK，relax，你唔死啊，我死咗你都唔可以死啊！OK 爆咗，先我人手爆咗3粒一次。冇啊，我冇氣，我要走。星會有重路啊，場外人員有冇得重路？師兄你有時候換貓屎啊？嚟，我拖你。我同佢轉圈蝦冇共你放心嘅啊！佢嘢係啊，係啊，真係 feel 到係真係杯啲你啊！喂，冇，等我轉翻頭你出嚟先，OK。走，知道。OK， 我引佢打鳩我先。哇屌！引佢打鳩我啊！快引！OK， 我引佢打鳩，快走！你睇下林偉個背包入邊有冇？唔係啊，我話。我重路頂住。而家喺呢個時候重整一波就要靠重路人。哇！成日咧閪手擋住咗啦！哇！呢隻憑空出現嘅豬，我突然間覺得好勁，係咪林偉嘅場外支援？林偉啊！哇！呢個喂唔緊要，隻豬喺呢度。哇！操！師兄，預備打爆！打！爆霸王！哇！相當之唔對路啊！呢個情況。喂，冇啊！冇事啊，一兩飛唔中 OK 啊，放心。有用錯，放心。有用錯。我轉先啊！我轉方向。啱啊！佢打下場外 ，OK 啊！爆咗！我揈中咗3粒啊！一次過個把槍。呢個隻豬唔打。因為你隻豬而家冇人，佢暈咗，因為你豬應幾多攻頭先？講真，頭先你豬轉咗啱位，我一打槍，哇！佢揈打你喎！佢嗰把槍一下俾佢揈中咗3粒。大家一齊跑，唔好咁近，大家跑開，往死裏跑開。哇！你唔掂喎，你唔掂。OK， 我而家幫佢拖住先。
有冇啊？有冇啊？爭少少，我瞓低咗啊！食，問我有沒有？確實有沒有？繼續。OK，有望，冷靜啲。最緊要而家冷靜啊！唔好再貪啊！劈兩刀更加小心啊！要 in game 啦，哇！一粒哇！見到，等佢生出嚟先得先。OK，冇啊，再要嚟多輪啊！唔好貪，好多波係啊，不要貪。你話可能嚟咗2輪。OK，唔緊要啊，慢慢嚟，重複嘅事做2次。冇事啊，我俾佢追住咯。你有火藥得㗎啦，講真。我追你！哇！屌，睇等先，你冷靜啲。OK 啊，拖翻咗啦。我拉遠啲先。哇！ OK， 爆粒。有信，呢輪唔得嚟多輪啊嗱，冇事嘅大佬，我哋唔急，又好似唔使喎。OK， 搞掂。哇！至高女就係慈心，我睇入嚟。喂，佢都計咗我啦，計佢。嗯，跟住咧，係咪有個箱攞㗎？應該有個箱拎。哇！重要神器獲得完美 game pack。係咪呢度啊？未完待續，好似爆咗。我都唔知喎，有咩攞啊？完全冇。冇啦，爆咗機啦，各位觀眾。更多內容將在後續更新中推出。我都唔見啊，係咪後邊嗰度啊？我都唔知喺邊度攞嘢。應該冇雙拎啊，因為佢個主線咧去到呢度。完咗啊？哦，OK 係啊，啊。你撳 J 睇。咁 J 寫嘅。住未完待續。要撳呢度 JJ。嗯，係我未完待續。OK。助咒少少。生少少。OK。哦。嗰人係要養肺，我覺得呢個容易打過之前嗰隻。哇！上一隻真係難，呢隻呢個呢隻難啲喎。呢隻易啲喎，我養廢咗人就得噶咯喎。呢隻上一隻我覺得冇呢隻嘅壓力咁大。呢隻冇乜壓力喎，我覺得。呢隻係因為我哋個分工要 keep 住唔可以心急咯。上一隻嘅血冇佢呢隻咁厚，所以嗰個戰鬥時間冇咁長。呢個戰鬥時間一長咗咧，有啲辛苦。唔係，但係咧，大家個分工明確咧，只要做好自己個 part 就得啦。我一人怪，你一副下射噴啲倉。都係。但係呢隻咧，因為時間耐咗咧，你失誤嘅機率多。哇！呢個黑胡子毫不留情，直接推嘅。似 game 已完。唉，終於完 game 啦！唉，爆機，頭都痛埋啊！又瞓得嗰2、4個鐘。